我哋今集唔好整嘢食啦，我哋整啲配嘢食嘅醬啦，好嘛？呢個係雞肝醬，喺西餐廳啦經常出現嘅，比較貴嘅一個配搭。喺屋企整其實好簡單，好平，用到本地新鮮嘅雞肝，自家製作一個新鮮嘅雞肝醬，配麵包，好好食噶。其實整雞肝醬嘅材料呢，就真係唔係好多嘅啫，係有些少步驟啦。材料你見到就係眼前呢啲啊，包括係一紮嘅雞肝啦、忌廉啦、牛油啦、月桂葉啦，然之後就係大概1/4杯嘅白酒。咁其實你用啲好普通嘅餐酒咧，咁就 O K 嘅。係啦，大致上就係咁啦，啲鹽同黑胡椒碎咯，係啦，同埋一個好幫手一個 blender。係啦，咁我哋望一望啦，呢度大概有，如果冇數錯，應該係有6至8隻嘅雞肝嘅。咁你要留意翻啊，個雞肝咧有陣時咧會擸住個嗰啲心肝定，即係呢件嘢。呢粒嘢咧係我哋整呢個雞肝醬嘅時候唔會用嘅，即係呢個雞心我哋係唔要，我哋淨係個雞肝。啊，有陣時出去食餐廳嗰啲雞肝醬點多士啊，好似好昂貴，其實就真係唔係好貴，唔係好難做嘅啫。啊，同埋雞肝都唔貴。好啦，咁啊，今次咧嗱，我哋望一望個雞肝先。嗱，我哋首先將個心肝定咧就切走佢。咁個心肝定有乜用啊？你攞去打邊爐啦。總之今次我哋係唔會用個心嘅，擺埋一邊。好啦，然之後個雞肝啦，嗱，一般嚟講咧，佢就會係咁嘅樣子啦。咁咧，我哋咧就將佢切開一半先啦，分開咗佢。留意翻嗱，個雞肝入邊佢有啲微絲血管啊，咁有啲筋膜位咧，筋膜位我哋係要切走佢嘅。筋膜位唔要，如果我哋有筋膜位嘅話咧，就會影響口感啦。所以我哋我哋處理嘅時候咧，要摸一摸個雞肝啦，係究竟有冇啲筋膜位係黐住嘅。係啦，咁我其實咧就唔係好多啦，摸落去呢度有少少嘅話咧，就都切走佢，輕輕啊偷一偷走佢。嗱，見唔見？仲有少少嗰啲膜喺度嘅，呢啲好明顯嘅筋膜位，切走佢。然之後咧將佢1開2啦，分開一半。OK， 咁咧就將佢擺埋一邊先，全部都係咁樣做法。好啦，嚟啦，切開佢。嗱，好啦，咁啊雞心啊分咗出嚟啦。呢個咧就係我哋處理好嘅雞肝啦。咁樣啲雞心咧，假如大家會用嘅話咧，記得啊，將佢入邊嗰啲血塊咧，要沖走啊，撳翻晒嗰啲魚血出嚟。咁咧，呢條雞心管，即係雞心血管咧，其實就好好咬，好爽嘅。但係要慢慢搞咧，我都唔搞咁多啦。洗乾淨之後咧，咁就浸一浸水啦，係啊，浸一浸鹽水啊，浸一浸水啦，咁就要冰起佢咧就冰起佢啦，要用就自己攞用啦。好啦，然之後咧今集嘅主角啦，就係呢個雞肝。嗱，呢度咧係啲本地雞肝啊，頭先講過啦，有6、7隻咁上下啦。咁咧第一件事咧，我哋係需要磅一磅，我哋呢個雞肝係幾重，因為如果我哋個比例唔啱咧，出嚟嗰個滑度啊、細緻度啊，都會有唔同嘅。啊，呢啲新鮮嘅本地雞肝。嗱，呢一度咧有大概係217 gram， 即係200 gram 多少少嘅雞肝。咁咧，我哋就用水油水啦，就不斷將佢攪拌。咁咧就係想將佢裡面嗰啲微絲血管啊、嗰啲腥味啊、雜質咧，就係用呢個步驟去洗走佢哋。係啦，咁點解唔好用鹽咧？如果你用鹽咧，佢係真係會逼得好啲，但係你用鹽嘅話咧，成個雞肝醬咪俾你搞到彎晒咯，變得好鹹噶咯，即係佢會吸味，點都啲味啊嘛。所以就寧願用清水不斷去將佢啤水啦、攪拌啦，攪下就換下水，換完水啊再重複呢個步驟。目的咧就係要令到烹水咧係接近係乾淨。嗱，譬如你見到呢度有啲血塊，佢仲係黐咗喺度咧，你係可以咧將佢剔走佢，即係將佢撳一撳，逼翻佢出嚟。咁佢就冇晒噶啦，因為佢有陣時佢有啲魚血喺入邊咧，有機會去沖唔晒。因為我哋個雞肝醬想去有雞肝嘅味啊，唔係想有腥味啊嘛。嗰啲魚血啊、血塊啊，全部都係啲腥味嘅來源。但係出邊買得咁貴有原因嘅，因為你處理時間都有喺度噶嘛，同埋佢哋要賺錢噶嘛，要揾雞肝噶嘛，係咪？但係今次呢個版本就都簡單咯，即係起碼大家跟到咯。
唔會話好困難。譬如呢啲你見到佢都乾乾淨淨，有少少嗰啲血管啦，咁都掹埋佢。呢個就靚仔啦，一個 good example 啦。OK， 咁我哋清理多一陣就可以煮噶啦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咧就揾個煲啦，擺一片月桂葉落去，我哋嘅白酒加落去，就唔使太多嘅，係咁意嘅啫。然之後咧就將我啲雞肝咧就全部倒晒落去。咁要加水啊！呢度唔好夠水。我哋加水嘅份量咧就係想加到啲水能夠冚得過雞肝嘅面。OK， 然之後咧就開火，開個中火。我哋想燒起咗，即係滾起咗先，係啦，開個中火燒一燒。當佢一滾起啦，就可以收翻做個細火。我哋煮佢5分鐘，即係其實係要煮熟佢啫，但係唔係話叫你大滾佢，大滾佢咧，嗰啲雞肝會爛。我哋煮咗5分鐘之後咧，就可以將啲雞肝咧就攞翻出嚟，攤翻凍先。個廚房而家有非常濃烈嘅肝味，超級重味。我哋塊月桂葉就攞翻出嚟啦，冇用噶，我哋攤翻凍先。嗱，然之後咧我就揾個 blender 啦，將我哋剛才嘅雞肝咧就放晒落去，打滑佢。係啦，咁我哋打滑佢咧要少少時間，因為始終我哋要打到佢好細緻啦，好滑啦。咁我哋打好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再係咁以撥一撥佢，因為佢未係話好滑嗰隻嚟嘅。我哋就再推一推佢，令到佢可能受唔到刀個位置咧，都打多一次。因為同埋呢部 blender 咧都唔係話真係好犀利嘅啫。呢度就係我哋剛才打咗2次之後咧，變成咁樣嘅質地。咁呢個先算係有少少滑，但未係好滑嘅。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將牛油加落去。係啦，呢個已經係放咗室溫嘅40g 牛油，佢而家都幾立手下嘅，放晒落去。好啦，繼續打。係啦，差唔多啦。咁呢啲譬如呢啲位佢跌唔到落去咧，燉落去，再打。好嘈。差唔多啦，差唔多啦。呢個就係我哋剛才打幾轉，再加牛油，再打多2轉嘅雞肝醬嘅效果。而家咧仲有最後一步，嗱呢一個咧我哋擺埋一邊先。咁小弟不才啦，我屋企就冇啲細嘅打蛋器，咁咧就真係有少少監粗嚟嘅。我哋今次咧要啲忌廉，呢啲忌廉咧我哋大概倒到去先。哎呀，睇唔清楚添，60ml 咁上下嘅，差唔多啦。然之後咧就要打起佢，咁咧就其實應該要用啲細嘅打蛋器嘅，不過我唔知得唔得，因為電嗰個唔知個頭去咗邊度，咁睇下打唔打到先。嗱，而家都叫佢起咗2成嘅啫，咁我諗下辦法先。呢個 immersion blender 都可以打到類似嘅效果 ，OK。因為我嗰個蛋頭咧唔知去咗邊。嗱，好啦，我哋見到啲忌廉咧就打到咁嘅樣子啦。呢個時候咧就將雞肝醬加落去，孤寒刮啦。即係嗰啲直膠呢啲咩 spatula 咧，就將啲雞肝醬咧就刮晒落去呢啲忌廉嗰度。OK， 咁咧就刮咗好多出嚟啦。嗱，我哋撈好咗之後咧，我哋撳一撳佢先，俾少少鹽佢，黑胡椒碎些少啦，1至2下。好啦，我哋再打多佢一次。好恐怖啊！隻怪獸喺入邊啊！哇！其實咧，我哋就要打到佢滑身嘅啫。當你見到佢融合埋一齊咧，咁呢個雞肝醬就可以入雪櫃。我哋裝起佢之前咧，就可以輕輕試一試味。OK 喎。不過我都係可以多翻少少黑胡椒水。試一試味。係咁啊，係呢個味啦，正。係啦，咁咧，今集呢個雞肝醬就搞掂啦。影翻啲 close up，擺翻靚仔，擺雪櫃都擺到1個禮拜嘅。
OK，咁大功告成。